個跌強度難，個左邊闊咁。先冇出嚟，呢度可以出。靠得好緊啊！啱嘅，傳統。好，小心啲。難為你嘅。啱啱好氣力。好咧，人工加上嘢。邊有填色添所以咧 ，OK 啦。所以嗰啲街頭嘅書法家咧，佢哋就真係填色嘅比較多啲，所以我哋都要睇翻嗰個行氣究竟係點樣。一即係爛咗咧，就跟住都斷咗啦。咁所以寫出嚟嘅時候咧，呢個係一個貼嘅寫法。你見到佢嗰個流動係點樣？頭先同嗰個同學講開咧，就話咧，而家咧啲心理學，即係啲叫做即係以前好耐嘅講，叫做 flow 心流。咁你心流咧就係即係我哋而家其實我哋寫緊都係流啦，係咪？即係用呢個嘅即係腦驅使我哋嘅肌肉一路嚟到呢度，呢個係我哋手嘅延長嘅部分。即係個流動就咁樣啦。即係個心嘅個意個意啊，心意咁樣流動喺度，能夠控制到嘅。要佢咧係粗幼，粗就粗，幼就幼，側風就側風。咁呢個境界咧，就好似即係你啲運動員，即係能夠跑到100米，就係自己所想要嘅嗰個速度，同埋肌肉嗰個運動。咁我哋呢個咧就係一個靜態，但係喺裏面好多運動喺裏面。呢個係自己嘅控制。就唔好似你打機嘅時候咧，人哋控制緊你，即係佢要你咧快就快，慢就慢，即係嗰個心跳嘅加速咧，即係有時就係、即係有時好傷身咧就咁樣，即係你停唔到。咁所以你自己寫書法都要留意下。當然咧，即係唔夠時間就即係自己係鍾意嘅嘢咧。就會忘我咯，忘我得嚟嘅時候咧，即係失去咗，即係唔係個功效嘅問題，而係過多咧就係過猶不及。係過猶不及。講係咁講啦，但係即係時間唔夠，梗係能夠做到自己最歡喜嘅嘢，梗係盡情去做。咁你飲飲食食都一樣。年輕嘅同事咧，就係、個個禮拜都要上內地咧，係去食咩咧？食呢個嘅蟹子。蟹子？即係譬如嗰啲蟹黃啊、蟹子啊。唔係個個季節有喎。就唔知點解佢成日都有去食喎，即係內地。可能佢雪藏咗啦。咁佢食嗰啲蟹黃伊麵。佢真係好唔中意點㗎喎。呢個又冇點，呢個冇點，呢個唔點㗎喎。係啊，咁呢個秘咯。係啦，呢個就係佢。亦都可能係喺嗰個時候咧，就係即係譬如漢化漢得嚟嘅時候咧，就係佢哋都習慣冇咗呢一點。係咯。呢個魏碑係漢化嘅一啲字。好唔中意點牙位。咁可能官家規定唔準落點咧，係咪？唔會啊！咁而家簡化字係咪有啲唔準嗰啲嘢？簡化字？
係咪？簡白字有啲係第一呢個官方嘅嗰啲條文，唔可以用繁體字。咁呢個咪佢嗰個要求咯。繁體字佢打唔到啊！佢冇啊嘛，咁佢電腦字庫入邊可能佢字庫都冇㗎。即係喺漢化嘅時候，佢話：嗱，我哋唔會全盤漢化嘅。清代咁留發不留頭，一定要黐法嘅。時代都唔同，但係留低落嚟嘅時候咧，就係邊啲字係會成為官方嘅文字。咁去到楷書，唐代就已經定下來啦。因為咧有科舉，你一陣考試咧就用文字，文字咧就話你唔啱就唔啱，本來係狀元，直頭咧唔俾你合格。所以我哋做老師，如果你咧係即係教高年班，你都係知道咧係嗰個即係中文科裏面咧嗰啲字咧係可以用兩者，喺香港兩者都可以用嘅。但係而家啲字小學生字庫係搞到好嚴謹，你一定要跟佢，但係佢自己又可以年年變喎。咁咪咯。係過幾年佢又變一變，唔係喎，係個專家話係咁樣寫嘅，原來有一點嘅，以前冇嘅喎。係啊。咁咪你適應呢個社會嘅，咁你唔會話佢變㗎。新嗰啲點會話你變？新嗰啲就係新嘢，唔學新嘢。老人家學呢個嘅電腦都學得慢啲，因為佢啲舊嘢就佔據咗佢個腦袋。乖。呢個咩？乖啊！唔係龜咩？係咪？龜啊！龜來。咦？係喎。下邊咁樣處理到，好似個圓咁啊！好，咁可能我寫錯咗啦。佢應該係兩個。兩個係考咁樣。自己創作。佢通常樹筆咧，佢下邊唔會 sharp 咁樣去收嘅喎，就係咁樣垂針咁樣落嚟嘅，係咪叫？即係圓針，係啊。圓針咁樣落嚟。圓針通常嘅係。係啊，但係好似嗰個叫咩？始平公咧就收嘅，係啦，佢就好中意收平。係啊。呢個就係佢分別啦。咁有時可能你話，係喎，我當係一個碑嘅寫法，咁可能佢花咗咧，係咪？即係咁佢有啲味道喺度啦。佢唔一定尖得咁緊要。應該圓潤啲。有時咧，譬如個角度啊，譬如呢啲咁樣嘅角度，盡量跟佢咯。但係當佢個碑都花咗。係咪一定尖得好緊要咧？又唔知，總之佢嗰個形喺呢度。咁如果你寫得多嘅時候咧，你發覺，咦係喎，原來佢嗰個圓針同埋水路亦都係未穩定嘅時候，大家都係偽碑，但唔同嘅人寫法咧，就唔同咧。後期喺呢個嘅唐朝講呢個法度啦，即係個法好嚴謹嘅法，但係魏晉咧。就個法咧仲未形成，所以咧嗰個嘅韻味比較強啲。韻味唔係來自你好整齊，